我叫小寶。咁我咧就係喺一個組合裏邊，就同阿小虎咧係二人組合嚟嘅。我係小虎，公餘嘅時間就係唱下歌啦，俾老人家聽下啦。咁佢不嬲就係喺一個樂隊入邊個 vocal 嚟嘅，阿小虎。咁我就係做彈吉他嘅。咁啊走去嗰啲老人中心度唱下歌，同埋娛樂下啲老人家啦。咁但係嗰個效果唔錯喎。因為咧令到啲長者啦好開心，即係佢哋可以出嚟唱下歌啊，揸住個咪啊，係令到我覺得咧自己好有滿足感，同埋即係如己如人，即係佢哋我見到佢哋咁開心咧，我自己更加開心。有啲老人家跟咗4、5堂啦，第6、7堂嗰時，佢唱得好比以前好多，同埋嗰個膽識放膽咗唱，出頭嗌佢出嚟咧，佢哋唔敢出嚟嘅。咁收尾你而家就爭住出嚟添。咁啊呢樣嘢好有進步，變咗佢哋。所以話佢哋話點解你而家咁出嚟啊？佢就好大壓力啊！佢好大，我唔敢，唔知點喎，我未試過咁。我嘗試下唔緊要喎，唱得唔好唔緊要喎，你梗係起碼夠膽行出嚟先。佢哋由完全咧個係唱卡拉 OK， 唔識唱 live band， 即係唔識唱 live 啦。我彈琴又亦都唔敢揸住個咪出嚟唱歌，唔使幾個月，即係一路之後咧又排晒隊，排到嗰堂都唱唔晒。咁咧就後尾我哋幫佢整咗個演唱會，就咁咧有個80幾歲嘅婆婆到佢出嚟唱俾其他人聽。我話你哋成日俾同學聽冇意思嘅，你唱下俾外人聽，識揸住個咪。咁咧佢講咗句説話令我好感動。我80幾歲，本來坐咗喺屋企，我從來未試過揸住個咪唱歌，就多謝小寶同小虎嚟到，而家我有機會揸住個咪唱歌俾人聽，咁我真係好感動。